嗨，大家好啊！又係我君君老師雅言大講堂嘅主講者黃慧君不福王君君老師。今日係我哋雅言大講堂嘅第44集，係我哋今日新年嘅第一日嘅開拓啊！今日係大年初七，今日係一個好開心嘅日子，因為係人人生日啊！因為初七咧喺我哋中國人嘅傳統裏面就係人人都生日，普天同慶，所以我在此咧第一託向大家恭喜發財，祝大家身體健康，事事如意，心想事成，財源廣進，仲祝大家身心康泰，開心幸福，快樂如意，祝大家萬事順心，好嘛？好，今日要講咩咧？我哋44集今日講嘅就係，哇，過年喎，你屋企插咩花啊？你屋企會唔會有插桃花啦、牡丹啦、水仙花啦、菊花啦，咩都有啲係咪？知唔知道而家你去公園仔行啊，或者去山度行咧，其實會見到好多花啊！因為咧，我近嚟咧都成日去公園仔行啦，去睇到好多花，包括我會見到有木蘭花啦、櫻花啦、梅花啦，甚至地湧金蓮啦，即係一種金色嘅蓮花啦，又有桃花啦，仲有木蘭花啦，而最特別要知嘅就係呢個時間必然會開花嘅就係英雄樹，佢個學名就叫英雄嘅木棉花。木棉花咧係一種我哋以前咧教學嘅時候，我教藝術嘅時候咧，經常會攞嚟教學生嘅一種花嘅題材。我咧就係教藝術同埋書法咧，教書畫文化咧，都已經教咗咧，已經有差唔多20年啦。我就教咗好多嘅學生啦。初頭4年咧，我係教兒童嘅，咁喺啲學校裏邊教啦。咁跟住咧，後嚟咧，我就教成人，轉咗去教成人。我就教成人之後咧，有好多學生咧，就有啲係拜入咗我個門下啦，直接成為我嘅入室弟子啦。傳授咗我一啲閉門嘅藝術嘅學識，去教俾佢哋。而當中我亦都有好多學生咧，已經係藝術界嘅老師嚟㗎啦。佢哋喺藝術裏邊咧，成就都好高，甚至係一啲學校裏邊嘅藝術科嘅老師嚟嘅。當然啦，喺我嘅學生裏邊有唔同嘅人種啦，唔同嘅地位嘅人啦，有好多唔同科嘅老師啦，例如英文科啊、中文科啊、數學科嘅老師啦，佢哋都係啲中學裏面嘅老師，佢哋都嚟到我門下去學習。喺佢哋嘅學習裏邊咧，我經常會教佢哋畫花嘅，而我經常教嘅題材裏邊咧，其中一種就係木棉花、英雄樹。好啦，木棉花點解咁值得畫咧？除咗佢嘅外形特別之外咧，我哋嘅畫法咧亦都會比較特別嘅，因為我會教佢喺個筆裏邊嘅筆上調色法嘅。我哋會用筆上調色法去畫畫。咁呢啲日後有機會就同大家講啦嚇。因為我都而家冇筆喺手，又講唔到啦，係咪？好啦，咁木棉花我哋就簡單講下咯喎。木棉花點解咁特別咧？就係佢咧，因為係。你都見到佢係一個好粗壯嘅樹幹，然之後參天大樹。佢咧好特別就係佢永遠都向上生嘅，永遠咧都向上發展嘅。所以佢生得好高好大。通常喺佢隔離左右嘅花草樹木咧，都會認得係好矮嘅，佢會高過佢哋嘅。而木棉花咧，佢特別在咧，比如話啦，我哋有時嘅搞肚仔啊，唔舒服嘅時候會點啊？你會飲五花茶哦。或者你會有屙嘅時候啦嘅時候會點咧？我哋就要攞木棉花個托底下嘅花托攞幾塊去擺落個五花茶裏邊去濕，佢咧就會好快去止屙嘅。甚至有一種木棉花咧，唔係橙紅色嘅，而係黃黃地色嘅。呢一種我哋叫做白木棉花。白木棉花咧，佢個托咧攞嚟去止屙咧，真係一流啦！你乜嘢都唔夠佢快，佢咧就真係你屙到點咧，佢都一定止屙嘅。當然啦，木棉花咧亦都真係好靚，好值得去欣賞。滿樹都係紅色嘅橙紅色嘅花，你睇到佢咧就真係好靚，同埋佢嘅花瓣咧係有佢嗰個厚度咧，係令到你會覺得佢好有氣概，好有英雄氣概。所以咧，我經常教啲學生畫呢種花嘅時候係好受歡迎，佢哋好中意嘅。而喺我畫展上面咧，我亦都會經常會用木棉花咧去做我嘅
展廳上嘅簽紙嗰張卡嘅。咁咧呢個亦都係相當受歡迎嘅。好，今日就講到呢度啦，希望大家都身體健康，唔使食木棉花糖嚇。OK， 好，恭祝大家新年事事如意，心想事成，萬事順心，身體健康。好，我哋下次再講啦。今日雅言大講堂嘅第44講講到呢度啦，拜拜啦，拜拜。